家我 Jackie 咁今日要講嘅係呢個少有嘅系列啦。其實我買過第一種、第二種嘅啫。咁就係、我成日都唔知英文係咩嘅，佢叫就係呢個嘅次元巨像啊，係啦咁嘅見習魔女啊，星川貓貓啦，係啦。咁之前其實已經第一彈都係叫次元魔女嘅，係啦，都出咗名咧。我係覺得佢個企有佢自己嘅一個中國嘅 style 啦，係啦，亦即係同埋亦係比較做得大隻嘅。咁佢即係配件同埋樣係真係多嘅。咁今次淨係分咗兩個魔女啊，一個紅色頭髮，一個黑色頭髮嘅。好啦，咁就係兩個魔女嚟嘅。咁有兩個紅色同埋一個黑色嘅頭髮。咁最尾係我買齊兩款嘅，因為黑色嘅配件係多啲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基本上佢哋嘅配件都好似嘅，啲樣係都有唔同嘅。先睇樣啦，我哋放大啲啦，呢個係紅色嘅版本啦。咁會有佢哋嘅三款嘅，應該係四款嘅，因為遮住咗。三款有三款嘅表情啦，係啦，笑啊、嬲啊咁樣嘅。跟住黑色嗰款，另外有三款嘅表情啦，有少少分別嘅。啲表情有一個生理啦，一個微型啦。咁但係你問我嘅話，兩隻嘢基本一樣，所以呢六個表情應該係可以換嘅，係啦。咁算係多表情嘅嘢嚟嘅。好啦，跟住講埋手型啦。手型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，係啦，兩個都應該係16個手型嘅，無論兩款嘅嘢係啦，一樣嘅啫。連埋即係佢第一間 show 出嚟啦，應該係拳頭嚟嘅。咁都係呢拎武器啊、拎嘢嘅手型啦，唔多介紹啦。係啦，咁拆咗出嚟啦，因為我買晒兩款啦。咁個設計上咧就係一模一樣嘅，但係個髮色咧係唔同嘅，一個係黑色，一個係粉紅色啦。咁連個面型都唔同嘅，咁即係其實佢係即係買齊兩款，有8款唔同嘅面型咯。係啦，你睇黑色而家呢個咧已經係單眼嘅笑啦，咁跟住就係一個咧就正常樣嘅，佢又好方便嘅，即係佢係用好多種唔同嘅換面嘅方法去換面嘅咁樣嘅。咁啊先講個可動啦，兩個個可動一樣嘅，係啦，咁佢就冇呢個嘅蝴蝶關節咯，係啦，咁我變咗夾胸就做唔到噶啦，咁跟住。手啦，我都以為係拳頭嘅，點知兩個都唔係拳頭，兩個都係掌嚟嘅。咁其實佢就冇拳頭嘅，睇翻之前嘅。咁上身就係一個單關節嚟嘅，所以係一個佢最多係咁樣嘅啫，個動作係。係啦，咁就弱啲嘅個可動。下身啦，要做一個劈腿冇問題嘅，可以轉動嘅。跟住咧呢度可以掹嘅。個設計係都係一個單關節咯，係咪咧？係啦，係一個單關節嚟嘅。咁變咗佢個可動又係比較一般嘅，因為個設計嘅可動啦。咁跟住鞋有接地嘅，呢度有一個腳踝有可動嘅，咁樣嘅。後邊啦，呢度有個窿啦，係啦，就咁嘅啫，所以就唔算特別。有即係一個可動嘅，不過因為佢又冇乜衫咧，又唔係好阻嘅，跟住個頭咧就可以咁嘅甩條咁樣嘅設計嘅。唯一個下盤係幾大啦，下盤仲要係做一個拉下式嘅一個設計啦，係啦，可以增加可動。咁你問我嘅話，可動就真係非常一般啊，即係作為一個公仔嚟雙關節，你都唔係喎，呢個係雙關節嚟嘅，只係佢俾條褲頂住咗啫，如果拆咗條褲拆唔拆到咧？係啦，我再更正啊，佢呢個腳咧，呢個位置，呢個係雙關節嚟嘅，係啦，係一個雙關節嘅，只係咧俾呢個嘢頂住咗，所以好似單關節啫。但係呢個係雙關節嘅，而上身咧就其實係一個單關節嘅，咁啊可惜有少少啦。如果係雙關節會更加好啦。咁你問我嘅，我都係中意佢樣咯，樣真係多咯，做得係。今時今日即係公仔咁多樣，蝸之學都唔做啦，神貓跳動都唔做啦，
而佢啊真係次元巨匠繼續做咯，但係次元巨匠啲嘢咧就比較大隻嘅。另外咧，咁啊繼續咧就講佢啲配件嘅配件咯，一個掃把啦，跟住有兩支好似星星嘅矛啦，係啦，咁兩個都有嘅，粉紅色都有嘅。掃把咧就要買黑色個版本先會有嘅，矛啦，所以有嘅。跟住尾啦，係啦，有兩條嘅，因為你一隻公仔一條。咁呢個就插落去嘅，可以屈嘅。呢條尾有個可洞喺度嘅，有一節兩節嘅可洞嘅，咁樣嘅。跟住有個啷啷啦，啷啷係咪燈嚟嘅？應該係衰啊，應該係燈嚟嘅。跟住另外射有一嚿呢嚿嘅蝙蝠貓咁嘅嘅武器啊，有個心嘅。跟住有魔杖啦，啲魔杖好似拆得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位係金屬嚟嘅。佢都好中意用金屬嘅，係啦，我覺得做得幾靚嘅呢支魔杖。跟住翼啦，有兩隻啦，我暫時未知點裝啊。係啦，有兩隻翼嘅魔鬼翼，咁隻翼咧佢有透明，佢因為做透明件佢叻嘅。好耐之前出嘅佢有個做一個天使定唔知咩嘅戰鬥天使，都係有呢啲透明嘅翼嘅，佢係叻做呢啲透明嘢嘅。跟住帽啦，都係黑色個版本先有嘅。係啦，有個角嘅，因為貓嘅帽嚟嘅，咁就冇到磁石嘅，就戴入去嘅。跟住呢個應該係裙擺啊，係啦，哦呢個位係裝尾嘅，係啦，裝咗喺度係咁樣樣嘅。嗱，補翻佢可動嘅結構圖啦，係啦，係雙關節嚟嘅，你見到。跟住佢嗰個腰嗰度係拆得嘅一個關節，可以旋轉嘅手啦。跟住佢好明顯係單關節嚟㗎啦，個手咁樣插咗去條尾就係咁樣樣嘅。咁另外呢個裝咗去啦，條尾就係咁樣嘅，有個裙擺幾靚嘅。我覺得黑貓抵玩啲嘅，因為調翻轉粉紅色嗰個就真係蝕縮減版咯，即係冇晒嗰啲配件咁咯。咁你可以戴翻呢頂帽啦，戴佢頂帽根本超實咁嘅，佢貓耳唔喐得嘅喎。係啦，咁你就可以戴翻呢頂帽嘅。喂，頂帽唔係好實，好膠咁樣嘅，但係就可以戴啲頂帽嘅。好啦，咁跟住有呢嚿嘢同埋呢兩嚿嘢，我唔知係咩嚟嘅，我研究緊。咁佢就話呢個眼咧有一個 D 啊，如果呢個字母啊，即係呢個件啊，係可以拆出嚟嘅，拆咗佢隻眼啊。係啦，佢咧真係好瘋狂啊，拆咗呢隻眼。係啦，咁就可以揾翻呢個 D 嘅樣咧，可以放翻入去嘅。所以個說明書係有呢個樣嘅，叫你拆咗佢。但係你真係好黐線咯，係啦，俾翻啲歌大家拆咗佢咯，你都唔會攞嚟搞啊咁咯。咁跟住佢話啦，呢眼燈咧原來仲可以開嘅呢個位置，係啦，即係呢個燈係可以開嘅，開咗會有個火嘅，係啦，咁樣嘅。我覺得呢個位你不如做眼燈放佢啦，等佢着燈好過啦。唔明做乜嘢咯，冇乜意義嘅呢樣嘢。係啦，睇說明書嗰度咧，其實個眼睛咧喺呢包嘢度揾到包嘢啦。係啦，咁嗰個眼睛咧，即係例如呢個眼睛啊，係啦，哇，佢真係有一個癲癲地嘅，欣賞佢係一個新嘅設計啊。係啦，呢個 D 啊，你只要戳咗個眼睛出嚟，你就可以換佢嘅眼睛，唔同嘅眼神啊。有好多花款啊，就係換眼睛嘅。佢係呢個新設計啊，因為人哋都係整可動眼啫，係啊，咁你就竟然整呢個嘅換眼睛，咁換眼睛再拍表情，你就好多嘢玩啦，係啦，係成組眼睛換咯，係啦，呢個真係欣賞佢新設計嘅。像咧個頂咧係會換嘅，可以換落個掃把度啦，同埋換落呢支嘢度啦。咁嘅，我覺得你不如俾兩個我啦，你冇俾我換啦，好膠啊，咁樣嘅，但係個設計就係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喺高度方面咧，佢咧繼續係偏大嘅，我係覺得佢嘅公仔真係比較大隻嘅，繼續係大過 SHF 啦，跟住同 Magic 講一樣高，但係我覺得女性角色都幾大隻，咁 Vasco 就一定係高過佢噶啦，係啦，尤其是我啲異形特別大隻啦，係啦，個比例就係咁多嘅。係啦，最後講翻啦，值唔值得買咧？我覺得粉紅色唔係好值得買咯。我以為佢啲即係當初我俾佢水咗咯。係啊，我以為佢啲配件咧，即係會多啲呢個嘅
嘅玩法咯，喺粉紅色度咯，等係令到佢即係會值得要買多隻咯。但係而家睇翻，其實真係冇乜必要去買粉紅色咯，係啦，因為其實買黑色嗰啲已經好夠玩，啲配件已經喺晒黑色嗰度。係啦，你為咗你買粉紅色呢個，即係做呢個黑色嘅配件啊。係啊，冇乜必要兩隻都買，除非你真係好想要佢啲樣啊，即係有好多唔同款嘅樣啊，可以齊晒啊，咁樣你又真係可能要買啦。但係你唔係嘅話，因為你又唔係即係熟悉嘅角色，咁你真係雖然賣唔貴啫，你都唔需要買兩次咯。你淨係需要買黑色就已經。我諗我都齊晒啊，所有配件咁樣啊，係啦。咁另外再補充嘅，有嘢欣賞佢嘅。首先個樣真係多，係啦。今時今日樣真係 cut，啲人就 cut 得就得，手型真係多，啲人就 cut 得就 cut 嘅。呢樣嘢我真係覺得佢真係俾足嚟嘅。跟住啲配件繼續係有質素嘅，因為我覺得一向佢做配件係唔錯嘅，尤其是有武器咧有啲金屬嘅位置啊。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佢個思路就係換咯，要換配件呢樣嘢，我覺得就唔係咁衰。如果橫掂你有兩隻，或者我兩隻都買嘅話，其實你應該配多一款俾我可以換咯。咁變咗呢款而家咧就唔抵咯，冇乜意義。咁另外一樣欣賞佢嘅個眼睛啊，呢個 D 嘅眼睛咧係可以。呢個眼睛可以換嘅，戳咗佢，篤咗佢出嚟啦。我唔知你有冇用呢個篤，我唔知呢個咩嚟嘅，你反正係我都揾唔到說明書係咩，篤咗呢個眼睛出嚟啦，係啦，可以成個褪出嚟嘅。呢個成個褪出嚟，即係取走佢嘅，係啦，成個眼睛換啊，褪咗出嚟啦，跟住再換上呢個眼睛嘅。咁呢個就多慳苦啦，呢個真係新設計啦，因為真係好少人好似佢咁做嘅。你即係通常人哋係整好咗噶嘛，你點會諗到你好似你咁，你可以就係換啫。係啦，咁你就會有唔同嘅眼睛咯。係啦，呢個就我覺得係先進嘅設計，因為做多步，你咁樣咧唔係可動眼咁簡單咯，你要做到眼睛變樣，但係另一個花款咯，就係可以靠換件啊，你要做咗幾個件喎。係啦，去換到佢嘅眼睛有唔同嘅樣。係啦，咁都係有所限制啦，就係佢都唔係款眼都做晒嘅。如果款眼都做晒，我覺得就真係可以入10大嘅。但係佢只係做咗某一個頭雕係可以有樣，咁有局限嘅。咁佢嗰個頭雕有樣有表情啊嘛，咁咪鎖死咗。同埋仲要係講翻佢有寫係咩英文字母嘅喎。如果嗰個字母唔係襯嗰個眼咧，有機會爛嘅喎。係啦，即係佢話嗰個 D，如果你係塞咗落去個唔啱嘅位置，有機會係唔契合咯。咁有限制嘅呢個設計，但係我覺得作為一間廠有呢個技術都幾殺食嘅，因為其他廠都未必有，最多可動眼咧出多個頭雕，所以我覺得係抵死嘅。頭雕又多啦，又有呢個可動眼嘅設計，我覺得咧呢個係加分嘅，值得如果你今年咧2025年可以俾佢入榜啦，不過就係即係特別咯，特別推介咯，因為我覺得欣賞佢呢個眼睛嘅設計啊，係啦。咁跟住，如果講翻嘅，真係單關節啦，個雙關節俾嚿嘢頂住咗啦。即係呢個係佢設計問題嚟㗎啦。咁同埋呢個粉紅色真係冇乜配件啊。佢真係揾笨實，你即係夾硬叫嗰個買啫，唔買都得嘅。你粉紅色即係只個唔係好大分別咯。係啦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個造型就係咯。另外就係個造型分別咯。即係粉紅色嗰個咧，就係冇咁多肉絲，多啲肉嘅。黑色就少啲肉絲嘅，呢個就係個差別啦。咁但係呢啲差別未至於真係吸引到我買咯。係啦，你個下盤其實係一樣嘅設計嘅。咁你哋腳其實都係可以換嘅。你如果兩個造型係再差別大啲，我覺得就會值得買。因為而家你啲配件又唔係兩份嘅，你配件係得一份，又唔係真係完全唔同色。咁變咗你只係揀用兩個數體揀叫你買一個配件，將啲配件東擺去西擺去東嘅啫。係啦，咁最多都係你嗰個粉紅色係再性感啲嘅啫。係啦，咁唔係咁特別咯。加上因為你又唔係做膠件嘛，你唔係做布嘛，咁變咗你又冇得即係可以再性感啲嘅，即係例如你嗰個上面嘅比堅尼已經固定咗啦。
係啦，最多係個設計個花款有少少分別嘅啫，係啦。咁如果唔係太大分別嘅話，我又唔覺得即係特別將佢要買多個粉紅色咯，係啦。我覺得黑色已經夠，最多即係你真係好緊要呢個絕對領域呢個位咩？係啦，我唔覺得好特別咯，係啦。加上佢隻腳係好明顯個設計係換得㗎，但係你又冇嘢換咯。你做得呢個設計，通常人哋就係即係換刀片啊，或者換其他嘢㗎，咁你又冇咯，或者你換咗啲肉腿俾佢咯，咁你又冇做喎，係啦，咁你好 cat 咯呢件事。如果你話呢個位嘅粉紅色個配件係一個肉腿嘅，咁我會覺得即係覺得值得買咯。但係你冇做咯，好明顯冇做咯。你個設計有啫，但係你冇做咯，冇得換咯，係啊。咁係我覺得呢個設計就之前都有嘅，我懷疑即係可以掹翻你舊嗰啲公仔換上去嘅。咁不嬲都覺得你係做呢啲係有諗法嘅，同埋係似手板嘅角度，我覺得你嘅設計，所以我中意會買你嘅嘢係呢個原因咯。好啦，係啦，咁基本上就咁多啦，講晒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係啦，呢條片我唔知幾時出咧，可能有排啦，講就講完噶啦，係啦。咁拜拜。